原來呢個係炸雞扒，唔係炸豬扒。哇，好味喎，好足料喎呢個飯團。呢個就係貓咪嘅肉球。哇，入面有芝士拉絲喎，睇下見唔見到？歡迎大家收睇壽土茶包。今日咧，我哋嘅節目豐富啦。我哋第一站去咗日本美食節，之後仲去埋貓貓嘅展覽。最後尾個站我哋去咗隱世日式打卡咖啡啊！想知道係點樣呢？記得旋轉2個圈啊！今日就連死個係話美食節，我哋特登早餐都唔食，就喺留肚嚟食翻啲家鄉嘢。咁我就希望咧，佢唔會令我失望啦。見到咯，呢個係咪就係日本節啊？比我想象中冇咁震撼喎。點解有個飯團嘅？我見到個三文魚飯團，我忍唔住買咗。哇！呢啲係咪日本嗰啲手工飯團咧？你 feel 到？哇！好味喎，好足料喎呢個飯團。終於到我試食呢一個三文魚飯團啦！佢飯團同埋餡嘅比例咧，我覺得佢做得好好。嗱，我試一啖味道如何先？嗰啲個三文魚飯團咧，個味道係偏鹹少少嘅。平時有時有啲飯團咧係會有沙律醬去調味啦，但今次係冇嘅。可能佢對啲三文魚咧係好有信心啊，所以咧淨係得個鹽調味咯，連個飯團都唔會感覺到有啲壽司醋咯，真係淨係飯咯。但佢哋握得咁實咧，我哋揸住咁耐佢都唔散，收呢下先勁。人手搓啊嘛，你知日本我睇啲片咧都好中意人手搓飯團噶嘛，握到好實噶嘛。原來呢個係炸雞扒，唔係炸豬扒。Thank you。佢已經係整好咗，放低側根。我以為佢即整添。咁樣嘅問題咧，就係有機會唔脆咯。就睇佢哋功夫如何啦。即係擺咁耐，仲脆唔脆？好，我哋側根試下先。係仲有啲唔係好脆，但係味道 OK 嘅。塊扒係延伸到落下邊，唔係得面嗰浸嘅。冇5磅嚟講，冇失我嘅期待啊！佢最好食到咧，佢唔會諗住俾我食一啖。有啲酥指甲啫係嘛？茶包小姐係一啖咬唔晒個包嘅佢。佢個雞扒真係好厚嘅，但係亦都係有個缺點就係因為真係雪凍咗咧，佢肉質啊嗰啲咧冇種綿滑感咯，你係會食到肉質嘅鞋咯。咁嘅調味係好好嘅，食完咧我都唔知佢用嗰啲咩醬嘅，因為平時好普通嗰啲蛋黃醬咁樣食得出噶嘛，但係佢呢個可能係加少少啲秘製，可能酸瓜，加啲平時我唔會加嘅嘢咯，仲有啲好似蒜嘅嘢，因為我覺得唔係好食得出，但係佢味道係唔錯嘅。同埋個層次好豐富，咁但係就係因為凍嘅問題，佢唔係即整咧，所以就爭緊啲咯。飯盒咧係需要你揀啱咗先攞過去俾錢嘅。我揀好咗個三文魚飯盒啦，我哋攞過去嗰度俾錢先。啱先冇咩人排隊嘅，我已經錯過咗最少人排隊嘅時間嚇，超多人排隊。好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就買咗呢個壽司便當啦，正正，哇，係日本人親手整三文魚壽司，做炸蝦壽司都見到呢個，但係望落去咧已經唔係好脆啦，已經好似腍咗嘅感覺噶啦。炸蝦壽司，哇，唔得，佢呢個夾就散啦，佢壽司飯嘅調味咧偏酸啊，試下呢個三文魚啊。我懷疑佢個飯咧係有雪凍過一陣，所以佢飯粒咧係冇咗嗰種煙韌感啊，就好似個包又雪凍咗，飯又雪凍咗。其實好多食物咧一經過雪櫃咧，個質感已經唔同咗啦。嗱，我將所有希望放喺呢一個三文魚壽司身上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三文魚。如果呢度都唔好食咧，我應該會傷心。個三文魚好薄啊 ，OK 嘅，都食到三文魚香嘅。呢盒嘢幾錢啊？呢盒有12磅啊！即係120蚊港紙。我微微用筷子篤篤佢咧，好似冚唪唥硬崩崩，見唔見到啊？會唔會發得死人呢？我懷疑呢個係咪左口魚啊？食完都唔知係咩魚嚟㗎。呢個我哋嘅應該。Thank you。哇！牛肉飯團嗱，首先解釋下個畫面先啊。佢個紫菜包住咧，等你唔好黏手啦。即係面頭除咗牛肉咧，仲見到少少洋葱碎嘅，所以我懷疑呢個味道有機會可能係壽喜燒汁味。我試下先。吉野家飯團啊！喂，你淨係食個牛肉，你冇食飯嘅喂？
係啊，因為我驚係跌啊，我咬啖先，睇入面係咪都係咁足料先。入邊係有牛肉㗎。好肉喎！佢呢個飯團同你啱先飯團嚟比咧，呢一個飯團嘅飯粒咧係比較煙韌啲嘅，有少少油脂香。但係佢個餡嚟講咧，就冇啱先嗰個三文魚飯團咁足料啦。佢入面咧係有嘅，但係唔多咯。呢一個貓貓展咧，就係經過 cafe 嘅左手邊呢個位置就可以入場。呢個就係貓咪嘅肉球，有彈性。拜拜你條尾，佢真係拜拜我條尾啊！哇！當我喺度睇緊展覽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壽桃先生已經瞓咗喺度啦。好多人睇啊，因為咧佢個感覺咧，佢係成個環境好黑暗啦，仲有特別呢個燈光咧，令到人哋有放鬆嘅感覺，所以好多人喺度圍住喺度睇，就係睇打緊鼻鼾嘅貓咪。好，壽桃先生好似有啲嘢想講咯。佢特登喺度擺幾張氣墊床咧，唔係軟墊床咧，唔知係咪想俾大家感受一下咧，貓咪肉球嘅腍度，嗰種柔軟，嗰種幾好瞓嘅感覺。我而家趴咗度，我想爭啲瞓着噶啦。我哋話緊乜嘢啊？哇！做乜嘢啊？做你一笪嘢喎，做乜嘢啊？貓貓都 care 啊！呢啲叫抽象派。哇！真係好抽象。哇！知唔知咩啊？貓嚟嘅啫。我都係想叫觀眾喺下面留言咧，話呢隻真係貼住一隻貓啊！唔似咩？呢隻似啲係嘛？有啲隔離啲朋友話好似仲似喎你喎。咁呢啲我都畫到啦，我係要畫啲特別啲嘅。哇！之後呢埲牆咧，就展現出各種唔同嘅貓咪。嗱，呢隻貓咧就啱啱我 exactly 瞓喺度嗰個樣啦，打緊喊嗰個樣。嗱，呢個就係我瞓覺瞓着嗰個樣啊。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傳說中嘅類似日本嘅 cafe 啦，係落地玻璃嘅。如果喺入面望出去，應該都幾正嘅。但係門口喺邊度咧？點樣入去咧？定係要透過呢一個建築物行入去啊？好 ，let's go。哦，呢個都係啲博物館嗰啲嚟嘅，都幾多嘢睇喎呢度。點解有個放大鏡喺度嘅？真㗎？真嘅，有放大鏡喎。喺人樓低定點啊？可能就係人留低，我以為係藝術品添。好，放翻低。好似好強調俾人睇嘅呢樣嘢。係喎，點解係要咁強調呢個部位咧？特別部位咯。所以我哋會條片俾人黃標啊？點搞法？咁呢個位置我哋加個壽桃上去啦。哦，呢間 coffee shop 就喺呢個位置啦。我都要揾到個位先啊。係。好，咁我哋去揾位先。大家咧嚟到呢度咧，揀咗自己心儀嘅台之後咧，記得要攞呢個牌仔，話俾人聽你揀咗呢個台啦，把地盤啦已經。佢可以自己斟啲水，咁我斟個檸檬水先。
佢呢個好香喎，咁聞落。係咯，佢焗咗再俾我哋食嘅喎，上面仲有啲沙律添。佢呢個批咧又鹹又甜又酸。佢都先生，你快啲試下呢一個嘅批啊！我都食咗甜同酸，加埋有啲唔知係洋葱定係菜嘅喺入邊，即係菜蛋甜酸，我覺得幾好食喎。試下切個批嘅橫切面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哇，入面有芝士拉絲喎，睇下見唔見到？酸味會唔會嚟自於芝士咧？今次我成嚿食，唔知會點咧？連埋個批皮食啊，好食啲。但佢加好多菜喺入邊，洋葱嚟㗎。係其實我覺得喺個酸酸地嘅批，我覺得幾好食咯。我唔好明點解茶煲小姐話唔好食，不過算咗第一個口味唔同啦。啱先我就係撩上面咧，見唔到成個 full picture 啊！但如果你食埋個批，再加埋底下啲芝士咧，個層次會唔同咗。但係個分數只係加多2分咯，即係我本身係4分，而家加多2分就6分咯。哇！口味員咧，店員都已經即刻送咗2杯嘢咁俾我哋啦。我哋叫咗一杯摩卡，再另外一杯叫做 latte 嘅。佢呢個咖啡咧偏酸咯。味道都唔錯嘅，但因為我中意飲苦少少嘅咖啡。嗱，呢杯係一杯凍摩卡嚟，我想講呢杯好飲好多咯。可能兩杯唔同經手人㗎呢兩杯。可能係啦，唔錯喎呢杯。反而 latte 咧都好飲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出色啲咯。呢間 cafe 咧，你俾幾多分啊？我俾6分咯。覺得呢個地方值唔值得嚟啊？都 OK 嘅呢個地方其實放鬆，但係好老實講嘅係，如果特登過嚟我就應該唔會過嚟嘅。但係因為可能咁啱去其他館行，即係睇開嘢，順便過一過嚟我係 OK 嘅。其實最主要係個景搭夠咯，因為你好似你望住啲樹喺度喐緊嘅時候咧，你個感覺都唔同，都幾輕鬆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大家想睇啲我英國生活嘅片段啊，或者可能我哋呢排出緊嘅英國伺服器啊，咁記得留意我哋之後嘅內容啦。歡迎大家多多支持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講拜拜啦。我講咗拜拜啦。我都講咗。你太遠錄唔到啊嘛。